咧就係咧一個回轉梳化又任食嘅，咁其實佢咧就有啲似一個挑戰嘅遊戲嚟嘅。教你點樣玩啊！咁你開始咗之後就開始撳個時間掣就開始㗎啦。2,000 years later. 夠鐘嘅。都130蚊啫。もう一回タップしてキーボード消して、お互い順番に。好撚飽啊！好黐線啊！好好玩啊！你哋如果過嚟日本嘅都可以過嚟呢度玩下㗎，因為真係好得意、好好玩，又可以任食梳化，你都可以挑戰下自己到底可以食到幾多碗。大家可唔可以過到我個記錄咧？一齊嚟試下，耶！如果你問我呢間鋪頭好唔好食嘅話，其實我會覺得你論佢個食物質素嘅話，就肯定唔會同出面嗰啲比，就肯定會差啲㗎啦。但係咧，佢就志在好玩，所以呢一間其實唔錯嘅。如果你問我會俾幾多分，我會俾佢4分。咁如果大家有機會過嚟日本又想食梳化嘅話，就可以去下呢間嘢一齊嚟挑戰下，到底你可以食到幾多碗啦。我最高紀錄130，咁你哋咧？耶！咁今集馬仔出去食好啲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你中意我嘅影片嘅話，唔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另外仲可以撳埋個叮叮鐘，咁你之後有啲咩最新影片通知都可以即刻收到噶啦。咁我哋今次下一次馬仔出去食好啲，又去邊度玩呢？咁我哋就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